大家好，我哋今日會講估算嘅其中一個方法，即係四捨五入法。四捨五入法係根據所需嘅估計值準確度將個數寫入。例如630，我哋要準確至10位，即係要準確至8呢一個數字啦。咁我哋可以睇返個位上嘅數字係3，咁我哋就可以四捨，最後嘅答案就係680啦。咁我哋再睇返下一題啦，我哋要準確至8位，8位即係6呢一個數字啦。我哋要睇返10位上，如果佢係8嘅話，我哋就要用到5入啦。所以答案就係700。再睇下一題啦，下一題係小數，我哋要準確至1位小數，即係6呢一個數字啦。我哋都係要睇返8嘅，咁最後嘅答案就係我哋用5入嘅話，我哋最後嘅答案就係0.7。咁我哋下一題係準確至2位小數嘅，即係要準確到百分位嘅呢一個8啦。我哋同樣係睇返後邊嘅數字係3嘅話，我哋就要用到四捨啦。所以最後嘅答案係0.68。